嗱，今期同大家講下咧，又一種西藥咧，對人們個傷害嗰個危害十分之大。最近有個後生仔，年方28歲，1米72，來自中山，但係佢嚟求本中醫睇咧，佢話因為最近咧開工咧做一工咧，突然間成個軟腳蟹咁軟咗落嚟，冇晒力。咁啊，而且平時咧就小氣懶言，面色無華，直頭啊真係好似瘦到隻馬騮咁。於是嚟求診咧，就述説嗰啲身體虛弱嘅狀況，而且最重要咧，佢係已經有心臟病啦，個心有時跳快，有時跳慢，心悸氣促氣悶。半夜瞓覺咧，就突然間咧就盜汗發生，就全身濕到透，咁之後咧就瞓唔到覺㗎啦。呢啲叫做流汗如流心血也，因為汗為心血啊嘛。咁心咧已經係心氣啦、心陽啦，係唔能夠顧攝住嗰啲心陰啦、心血啦。於是半夜咪盜汗咯。好啦，點解呢位後生仔身體好似老年人70-80都不如啊？因為佢咧今日話俾本中醫聽啦，因為佢以往由細路仔感親冒啦，都係買啲速效傷風膠囊食咗算數。如果感冒咧整到個頭好痛咧，就食止痛藥。長期10幾20年啊，到家20幾年添啊，都係如是。感親冒就食感冒靈、速效傷風膠囊或者呢度啲他人露，食到咪變咗咪半夜咪心陽心血受損，咪半夜咪盜汗出呢個冷汗，出呢個盜汗咯。咁個人咪疲憊不堪咯。好啦，因為長期你頭痛感冒頭痛，就有我哋中醫講春夏秋冬，你有咗外感風熱風邪侵襲喺你個腦，上咗個頭，啲風上咗個頭，應該屬中藥發啲汗發咗出嚟，將啲風驅走咗，咁先係治病之道。但係你唔係，你啲人貪方便貪手爽，唔使煲藥，唔使飲苦茶，食啲速效傷風膠囊，食啲西人啲感冒通感冒靈，即係嗰啲西人嗰啲咁嘅他人露嗰啲咁嘢嚟到退燒。好啦，長期以來咁食啦，一陣間就胃痛啦，胃痛咧就食胃嘅止痛藥，再嚟食咗胃痛止痛藥啦，一陣間心慌心跳啦。點咧？最近呢2年心慌心跳，去呢度西醫院睇 family doctor， 我話你唔夠血，一驗啲血，我唔夠鐵，唔夠鐵啊，開啲鐵質嘅補血丸，鐵質嘅補血丸俾佢食。佢食嗰年有力喎，人精神喎咁長期食咗2年半咋。於是個頭就更加痛啦，喉嚨就痛啦，仲有喉嚨呢度生咗嚿嘢好大嚿喺度㗎，成嚿嗰啲咁嘅合桃喺度㗎嘛。呢啲西藥你撳晒啲熱毒喺入邊，醫毒始終揾個地方供出嚟㗎嘛。咁於是咧造成咗佢心臟病埋，你話幾凄慘幾凄涼咧？你啲西藥你又幾可惡至極啦！你西醫咧就所謂嘅搞科學、搞實踐，其實咧就最愚昧、最落後嘅一種方法。你咧個落後同愚昧方法喺邊一度啊？嗱，邊個西醫人員、科學家唔服我講嘅？醫生，我哋中醫咧就係由醫生嚟指導住啲藥，配伍用藥係由我哋醫生根據病情嚟到配方配藥。嚟到用藥，使用啲藥，指住啲藥嚟用，指揮啲藥嚟到配合用嘅。你西醫咧，嗰啲人讀咗10年8年，大學又好，碩士又好，專家又好，博士又好。你西醫醫生用藥，你自己話係唔係？你用藥係由藥廠指你用咩藥用咩藥㗎？呢2個極端，2種情況唔同。我哋中醫係由醫生讀咗10年8年書，再跟師傅學佢3、5載不等，就係我哋中醫呢個腦裏邊咧掌握住治療春夏秋冬各種感冒，暑寒燥濕，暑熱燥濕，冬寒咁嚟到醫治嘅。況且咧心肝脾肺腎啲疾病咧，又是我哋根據病人，我哋通過望聞問切診斷之後，再開處方用藥。係由我哋中醫嘅醫生指揮住啲藥嘅組合嚟醫病，而你西醫喺美國嚟講添啦，
係由西藥廠啊，藥廠指揮你啲醫生用藥㗎。呢個特點咧，所以就話你西醫係愚蠢落後嘅一門醫學嚟㗎。變咗你醫生用邊係醫生啫？你根本上就係藥廠嘅扯線公仔。你點能夠咁做一個醫生咧？係咪？咁結果咧，害苦係邊個啊？害苦啊！嗰啲疾病患者大眾啦。咁所以啦，嗱，我希望我哋炎黃子孫或全世界各地嘅人，你哋聽到本中醫嘅闡述，呢啲咁有力、咁有根據依據嘅證據啊，呢個病案，希望你哋咧要盡量有疾病就要睇中醫，用中藥。OK， 嗱，各位咧，如果有呢個各種胃痛、肝病或者係腸癌、胃癌，都不妨可以揾本中醫梁廣添醫治。本中醫啦，就喺美國聖洛倫索北加州嘅聖洛倫索呢度啦開診，已經咧總共有36年嘅臨床經驗，治療各種奇難雜症。各位如果想睇下本中醫嗰啲 YouTube 嘅 video 好啦，可以上 YouTube 上邊 DRLKT 238，即係 Doctor 梁廣添嘅縮寫就 DRLKT 238。咁一 search 一揾咧，就揾到本中醫好多錄像，證明本中醫醫到好多啲胃癌、腸癌、婦女乳房癌、子宮癌，同埋啲腳爛到要鋸啊，都俾中醫本中醫1個月醫好晒啦。咁可見我哋中醫中藥係幾咁偉大同埋有效啊 ！OK， 咁啊 show 個卡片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各位咧，如果要揾本中醫睇咧，就不妨咧就可以按圖索驥。打電話嚟美國，或者咧就係按上 YouTube 睇下本中醫啲錄像 ，OK， 咁就可以啦。就本中醫同你哋通過微信視像睇你個面色，睇你嘅舌象，你再表述你嘅症狀咧、病徵咧，我本中醫就可以以方開藥，寄過去俾你醫。但係本中醫無論醫你咩病都好，都係本中醫要收翻你啲診金開方費嘅。OK。拜拜。